我係夢想家園嘅 Yoyo 啊。大家好，我係夢想家園嘅 Michael 啊。係咁，今日咧我就同 Michael 咧就嚟到咗我哋珠海嘅山姆呢度咧，同大家去實測呢一個位置到我哋朗詩新城係啦，有幾遠嘅？因為你經常都聽啲廣告話10分鐘，10分鐘咁，我哋就還之好，珠海山姆旁邊嘅朗詩新城總價先50零萬啦嘛。係啦。咁我哋究竟呢一個屋苑係點樣嘅情況咧？我哋就同阿 Michael 咧就實測下，我哋一陣揸車沿途咧同大家講解下，跟住咧朗詩而家目前嘅一個現狀，周邊嘅配套情況，我哋一一同大家詳細去實際去測評。我哋可以睇翻咧，現時我哋企喺呢度係屬於珠海咯，珠海香洲咯。咁我哋呢個方向咧，我哋可以睇到咧，呢個係梅溪嘅，梅溪呢個方向咧就入到珠海嗰個主城區。咁對面嗰度咧，佢應該屬於上涌嘅係屬於一個珠海嘅同坦洲交界一個地方。係啦。咁我哋右手邊呢一陣咧，我哋都會揸車經過嘅就係我哋嘅坦洲啦。坦洲啊，三鄉方向啊，都係行呢一個右手邊咁樣過去嘅。咁現時Yoyo我哋就出發過去。而家咧，我哋就上車同大家去睇下我哋從呢一個山姆啊到我哋朗詩嗰度咧，究竟係點樣嘅？係都好多車啊！依家其實珠海山姆咧，自從開咗之後，港車北上真係超級多啲港車過嚟呢邊，停車場都係冇位嘅。係啊，山姆其實咧佢係唔錯嘅，呢個流量，呢個人流量係非常之唔錯嘅。好多人咯，咁我哋依家咧就上車，同大家去實測一下咯。係啊，實測下實際佢而家目前個情況係點嘅。咁我哋可以先打開睇個導航嘅時間先，睇下嗰個朗詩新城喺我哋山姆嗰度到咧，佢預測嘅咧係15分鐘，係啊，都好15分鐘嗰個7公里嗰個就到啦。7公里，7.4公里係啦，預測嘅佢咧就當然咧佢就唔包括你嘅一個15分鐘咧，唔包括你塞車啊，好似你而家呢啲時間咧。我哋係12點正啊！我哋去睇下時間，睇呢個時間，我哋12點正喺呢邊就係放工時間咯。放工時間我可能睇唔得好清楚。12點正咧，我哋就出發可以睇到。係啦，12點鐘就依家咧就開始出發啦，係。開始出發，預計嘅時間咧，導航2箍嘅時間咧，大概就係14分鐘到啦。係過去。係啦。依家呢度真係好多車，山姆好多人。即係包括我哋港車啊，澳車啊，都比較多。係啊。現時就特別今日都係周日，星期日中午星期日。係啊。所以我哋揀喺星期日呢個時候嚟咧，就大家會即係話睇到佢呢個時段嘅一個繁榮咯。比較基本停車都係滿晒噶啦。係咁，我哋依家咧就坦洲方向啦。咁出咗停車場，係啊，坦洲啊、三鄉啊，都係行前面呢條路嘅，就係好快就會到嗰個105咯，咁樣咯。冇錯。105國道咁都係一個主嘅幹道嚟嘅咯。係佢接駁係嗰個，即係佢叫嘅都係屬於我哋國道咯，但係佢用嘅編碼唔同，有時係228啊咁。228啊咁，香洲大道咯。其實一出去嘅話，佢都係仲叫香洲大道嘅。係啦。都係叫香洲大道。即係轉出去。但係如果去到坦洲嗰度咧，就係你講嘅就係國道啦。係啊，呢度啲技術就一旺嘅地方就需要技術嚟彌補嘅喎。係，慢慢行，唔使急，係。係啦。不過呢度規劃都好好嘅，只不過路稍微細少少啫。係啊，旺嘅地方係咁嘅啦，冇計嘅。前面嗰度咧都好多啲整車嘅，就都有啲北上嘅，我哋香港朋友都會翻到呢度行，擺車喺嗰度整，係啦，過呢邊行山姆、行商場咁樣嘅。有嘅係啦，係啊，有啲二手車交易啊，都喺附近。港車、澳車都有。我哋呢度啦，係真係好多嗰啲整車啊，包括我哋食嘢啊，我哋周圍呢度都好多咯。即係呢個區位係啦。
OK，而家我哋咧就出咗嗰個三冇嘅嗰個店嘅範圍，我哋就走出呢度。出咗停車場。係啦，走出停車場。咁對面咧，亦都係我啱先所指導嘅，就係我哋一個珠海嘅梅溪啦。啊，珠海梅溪。咁都會睇到。我哋右手邊咪就係三冇咯。其實而家仲兜咗一圈。係啦，兜咗一圈，你冇計嘅。你大型商場嘅話，自己揸車嘅話，相對嚟講，你就會要兜下圈。而家先算係真正喺三冇嗰度啟程。啊，係啦，出嚟。就好似星期六日咁樣過呢一邊玩啊，即係建議大家打車打滴滴會方便好多。係打滴滴會方便好多，打滴滴會方便好多，反而仲好方便過你揸車。你睇如果的士嗰個話，你喺周邊，你側邊就上車，好似我哋啱先喺嗰度，一上車咪走咯，你唔使兜啊嘛。啊，我哋而家呢度咧，Yoyo都叫香洲大道，暫時叫係都仲係香洲大道嘅。因為大道就連接105咯，嗬。就連接係啦，會連直接無縫對接到105，就係咁嘅角度。咁而家佢叫香洲大道咧，因為佢而家左右兩邊嘅我哋可以睇到咧，佢都係屬於珠海，都係屬於珠海，都係屬於珠海。包括跟住通過我哋鏡頭睇到啦，歡迎嚟到我哋珠海啊！呢度出咗去就係屬於中山嗰邊噶啦，105角度啊、坦洲啊。佢左邊係中山，我哋可以睇到咧，我哋左手邊有個家私店，係坦洲嘅啲家私品牌店係都喺呢度，係啦，呢度我哋可以睇到啊、家私啊，包括啲軟裝啊咁樣，都係呢一邊咯，買家私呢邊咯，係啦，上涌店咯呢邊。上涌咧之前係關口噶嘛，有個關口噶嘛，咁係經濟特區啊嘛，咁過到嚟要邊防證嘅，呢就係講呢個位啦，上涌關口。好早年嘅香港街坊就會知道，咁你睇左手邊咧，就係坦洲啦，正嘅坦洲，你轉左就係坦洲。咁如果你仲係右邊咧，而家呢邊都係右手邊咧，都係珠海。珠海咯，係啊。好明顯嘅一個坦洲，你好清晰咁知道，佢係好似屬於係插入珠海嘅中心咁嘅一個咁嘅位置。我哋都睇到右手邊咧，都係我哋珠海嘅，右手邊都係屬於珠海。咁可以見到即係高樓林立啊，即係包括我哋呢啲。都係原裝啊，包括有少少嘅嗰啲停車啊嘅地方都喺呢一度啦。咁前面咧就會見到啲高啲嘅地方就我哋都係珠海啦，夾埋集團嘅寫字樓啊，包括佢整嘅一啲高端嘅一啲產業園咯，係右手邊嗰度咯。我哋可以睇到咧，佢有兩棟嘅，咁兩棟有一棟咧就隔離集團嘅。咁佢整個片區咧，佢係叫做三溪科創工業，即係話科創片區。佢屬於呢邊咧，就屬於珠海同埋中山嘅一個靠邊嘅地方，所以咧佢係目前嚟講規劃係新城區。係啊，即係新城。我哋熟悉嘅珠海就拱北啊，嗰邊老城區啦。老城區咯，啱先我哋喺三冇嗰度咪都屬於係老城區。係啊，香洲都係老城區。我哋睇下左手邊。一邊個咧，全部都係即係賣車嘅，無論係啲即係平價車啊、貴價車啊，喺呢一邊都係啦，即係我哋叫4S店啦，4S店啦，係都係品牌直供嘅呢度4S店咁樣，即係電車啊呢啲全部都有晒嘅電車，都有比較多街坊上嚟呢邊。會喺呢一邊置咗業之後咧，都係過嚟呢一邊睇車多嘅，睇車啊、買車啊，都喺呢個位置。我哋可以睇到咧，我哋右手邊就係珠海，而家整都係左手邊都係坦洲。係啊，咁啱先講嗰個就科創啦，科創園啦，新城區啦。整到都好新淨啊，包括啲路啊都整到。呢個樓盤就明溪咯，明溪花園，都要成3萬蚊嘅一個價錢，係啊，都高咯，3萬蚊。3萬蚊，你睇對面嗰度嗰棟嘢咪就係格力咯，格力集團嘅一個寫字樓啦，咁佢都搬遷咗過呢一邊啦，係啊，即係整咗好靚咯。係啊，佢帶來個就業人員啊、崗位啊，整個嗰個三溪科創城咧，就係預計係超10萬嘅一個咁嘅人口引進嘅。即係都係帶動我哋呢邊經濟啊咁樣。即係除咗呢左手邊就買車啊咁樣，右手邊呢邊有科創啊。都係啊，科創城係啊。科創城對面就係都係一橋之隔，價錢就唔同。
差一半。所以就會導致到咩啊？坦洲嘅其實外來人口多啦，係啊，咁交通會擁堵啦，配套設施唔夠齊啦，就係咁啦。係啊，即係咁樣呢邊價錢3萬，咁亦都好多人會翻呢邊，即係好多呢邊翻工，呢邊咁就住翻坦洲。係啦，因為你係啊實事求是啊嘛，佢確實係差咗少少，差咗呢個錢啊嘛。咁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左手邊呢條路咧，一開通咗之後咧，佢就會直接到黃雀中心嘅，唔知有冇睇清楚嗰個黃雀？係啦係啦，廣場咧就唔知有冇拍到？因為呢條路咧就係直出到錦州國際花城嗰度嘅，嗰個坦洲嗰個樓盤。所以咧，佢嗰條路嘅開通咧，就對佢呢度嘅一個幫助得比較大。係啊，所以從嗰邊過嚟呢邊三號又更加近咯，就係啦，同埋呢都係整到個新路啊咁樣，依家就暫時就未開嘅。冇錯，係都快噶啦，我哋都見到整到都七七八八噶啦。冇錯。佢呢度左手邊嗰個坦洲嗰度有個市場啦，水果批發市場啊，同埋嗰個肉食批發市場都喺嗰度。都喺嗰度。包括嗰個都有個醫院嘅。醫院嗰度就前邊嗰度。前面嗰度佢有個珠海善城醫院，但係佢屬於坦洲嘅地塊啦。咁佢嘅醫院嘅名稱咧，係屬於珠海善城醫院。咁我哋睇翻我哋右手邊呢度咧，亦都係個工業城嚟嘅。工業城亦都係隔離㗎，亦都係隔離㗎。三溪科創城，唔知有冇可以睇到嗰個字啊？亦都係我哋格力嘅智能裝備，因為格力咧佢唔單止一個地方嘅，本來喺南平嗰度，起於南平，跟住而家聞名於世界咧，佢喺斗門啊，喺呢度啊，咁好多地方都有佢個廠嘅。係啊，咁佢嘅格力我哋聽到可能多就空調啦，其實咁乜都有得做，即係乜都有做到有嘅，包括啲機器人啊、其他嗰啲嘢呢邊都有係啊。咁我哋啱先，我哋而家直咧可以對比到兩邊。濠東批發市場咯，我哋嗰度，你對比呢兩邊，你又睇翻呢邊，其實咧你可以睇到城市界面嗰個好清晰嘅對比。係。珠海咧，肯定係有錢啲嘅。肯定有錢啲嘅。你見到啲高樓都多咧，係啊。係啦，你好明顯咁知道，你唔使同我講，我就覺得珠海呢邊個界面會靚好多。係。雖然係隔道橋，佢嘅廠房，佢嘅所有面貌係靚仔好多嘅。當然啦，你靠邊。你個發展就未到啊嘛，咁水往低處流啊嘛。珠海你從中心往邊嗰度發展，係啦，就慢慢咯。係啦，呢邊嚟講嘅話，而家都有徵地啊，亦都有俾人哋即係話收咗地去開發嘅，亦都規劃咗啦。嗱，呢啲個樓啊，同埋就係呢邊就界涌咯，珠海嘅仲係珠海嘅界涌。係啊，平時如果北上揸車嘅朋友，如果從港珠澳，如果翻三鄉啊，都係呢度落。係啦，因為你界涌過咗就係三鄉啊嘛，一陣我哋可能都睇到嗰個中山歡迎你嘅就係到三鄉啊嘛。呢邊咧你城市形象所有嘅廣告嘅外立面咧都係政府俾錢嘅，因為佢即係要整好個形象咯，係啦，呢個界涌同坦洲而家目前嚟講都係左右啊，左邊係而家鏡頭前面咧就左邊係坦洲，右邊咧就係我哋個界涌啊，呢度都係有個名車城啊，汽車，然後一辣都係，我哋啱先講到依家都係，即係行咗應該十零分鐘，係啊，都依家仲剩翻7分鐘，我哋啱先顯示即係7分鐘，一半都係車嘅，係啊，都係車呢邊啲皮卡貨車啊都有嘅，啊呢度咧界涌咧你可以睇到佢係屬於一個工業區。一個工業區係未即係未發展到呢度啊！佢屬於係珠海最邊嘅地方，我哋都知道你最邊嘅地方個發展冇，即係肯定喺中心外溢出嚟噶嘛。嗱，你可以睇到最邊嘅地方仲有啲呢啲咁嘅樓啊，呢啲鐵皮屋啊，呢啲屋啊，仲有呢啲界面㗎，都係慢慢發展咯。城市你需要俾時間俾佢嘅，佢都係我哋叫做係外溢發展嘅咯。咁你冇理由喺邊嗰度發展向中心發展咯，你都係中心向周邊發展咯，咁嘅意思。係啦，我哋陣間
掉個頭。前邊啲係掉個頭，冇錯啦。前面直去就三鄉。係啦。咁呢一邊咧就有即係掉個頭就坦洲咯。係啦，我左邊都係坦洲咯，掉個頭。前邊嗰度我哋一直去就係三鄉啦，即係三鄉嗰個地界，仲有車啊，呢度仲有車賣，或者係買車嘅話嚟坦洲啦。係，想了解呢一方面都可以，我哋都帶大家睇睇都冇問題嘅，係啊。send 資料就好啦，或者咁呢邊我哋永怡村咯，其實我哋朗詩嘅朗詩係屬於都係屬於永怡村嘅，都係屬於永怡村嘅。係永怡村咧，其實喺呢一邊嚟講咧，就主要係比較多廠多啊嘛，比較多廠。你喺珠海對面嗰度都係多廠噶。珠海我哋啱先到嗰個位置，界涌嗰個位置啊，呢度我哋就入去啊，多廠咯。係啊，多廠咯。不過依家都慢慢發展，即係將即係成啲高新產業啊咁樣咯。即係其實整個轉型嚟講嘅話，提升嚟即係好似向佛山學習咯，即係做啲高新科技啊、晶片啊啲高。即係提升自己嘅半導體啊嗰啲嘢，係都係半導體咯，提升自己個競爭力咯。你睇呢啲全部都係嗰啲嘅科技園啦，有好多種喎，又有嗰啲個預製菜啊都有嘅，預製菜嘅廠啊嘛。科技業很火啦，依家都咁講，係啊，都係咁嘅預製，而家啲即係話節奏都係咁嘅。即係時代進步，咁都係慢慢都係整呢啲咁啲話雲菜園、生溪啊，整呢啲嘢咯，係啊。呢個咧就佢工業園都好多嘅，呢個係雲創工業園。呢個係雲創工業園，我哋左手邊呢個雲創工業園，佢主要咧就係軟件啊、高新科技啊。咁我哋個國藥啊、國藥集團都喺度。係。國藥集團，所以你冇計，佢呢個城市個界面咧，佢都係以產業帶動先。即係有產業帶動先可以揸車。嗱，我哋嘅大驚咧就頂唔緊，係頂唔緊啦，太熱啦！依家中午12點，係啊，過熱保護啦。咁我哋就轉翻用手機影俾大家睇嘅。咁我哋都開始出發啦。因為我哋換設備咧，講下就用咗6分鐘時間啦，大概用咗6分鐘時間。係啦。因為我哋啱啱講到嗰度，我哋一直停喺嗰個正邦物流園嗰度門口呢度嗰個全藥網啊，個國藥嗰度。咁而家咧，我哋直接就接住到我哋嘅係啦，到直接去我哋朗詩嗰度咯，係啦，跟住個鏡頭嗱，咁朗詩啱先講到我哋呢邊比較多嘅即係產業咯、廠啊嗰啲嘢咯。你冇計啊嘛，你城市建設都講到，係啊，你城市建設就每個城市嘅角色唔同，係啦，有產業嘅支撐喺度。嗱，呢度直去就係。佢呢啲路應該都係今年咁整好嘅，咁仲有呢小段冇整到，之前咧就成條路都係咁嘅，就係好似坐緊嘅過山車咁。而家咧就好啲，就好啲，因為你睇左右兩邊咧呢啲路咧就係新整好嘅。係，包括我哋左手邊呢條路都係新整嘅。係啊，嗱，咁黃雀廣場就講到嗰個位置，黃雀係啦，我哋睇下左邊尖塔頂嗰個位置咯，就黃雀廣場咯。就係你坦洲嘅一個核心咯，可以講係一個核心位置咯。係啊，呢條路都會出到去嘅，其實。我哋朗詩咧係啦，我哋都出到去呢邊左邊度都出到。因為朗詩咧其實就位於坦洲嘅邊地。挨近三鄉，係啊，又挨少少珠海嗱，所以我哋而家入到嗰度咧，就仲未係屬於朗詩嘅一個地塊嘅。我哋前面睇到咧就係朗詩嘅一期，咁一陣都同大家講下一期咧，之前就係南美啊，南美樓上埋東張㗎啦，係啦，係有咩事搞到咁誇張？係啊，上東張咪又嗰度咯。呢度左右兩邊咧，佢都係個工業園嘅一個地塊，係高新產業園，即係依家都係圍起嚟，即係整緊咯，入邊都係動緊工嘅。係咁，前面少少我哋會見到佢都會要起到即係起到招商部啦，起到招商部啦。我哋都喺度建設緊嘅。係咁，前面嗰條就坦洲嘅快線。上邊嗰度咯，係啦，上邊嗰度就坦洲快線。所以話我哋嗱朗詩嚟嗰個坦洲快線啦。即係上坦洲快線去珠海啊，去我哋中山啊，咁樣都會近好多咯。係啊，呢度就係一個產業園嗱，嗰個字咧，我又唔係好識讀嗰個字。
銘咩啊？係咪讀銘城智能科技產業園嘅招商中心咯。招商中心呢邊。係。呢度就係坦洲快線。呢度個上橋係啦，上橋點落橋點。咁呢個坦洲快線咧，就你對有車嘅朋友就友好啲咯。係啊，即係會邊度好方便咯。就有車嘅方便咧。而家我哋入到嘅可以睇到啦，就朗斯嘅地塊啦。嘅地塊啦。咁未來咧就呢度咧就一期咧之前咧咪就爛咗尾嘅，爛咗尾之後咧有差唔多10年咗之後就到朗斯接咗。朗斯集團接手之後，佢就慢慢執起佢哋呢度嘅。即係有咩問題，佢都會即係承擔起呢個責任咯，因為佢接咗呢個盤。之前上新聞咪就係話漏水啊，係啊，嗰啲嘢咯，漏水同埋漏洞啊，個號數出錯，整錯咯，係啊，整錯。其實咧就我哋都喺我哋往期嗰度有講解過同啲街坊。咁我哋依家睇睇一期嘅周圍先，睇睇一期嘅周圍咯，係啊，售樓部、售樓中心喺呢度，售樓中心，佢嗰個。直通車，到時直通車咧都係會喺呢一度搭車，即係你喺網上訂咗飛之後咧，就喺呢度等車。係啦，每日我哋睇到佢個班次可以睇到嘅。班次啦，早上8:50咧就發車啦，到下午嘅4:50、16:50啦，都可以從呢度出發，就朗斯新城售樓部門口出發。就去到廣州大橋嘅，咁包括喺翻嚟呢邊咧，就可以喺太子嗰度搭車，或者喺荃灣都有呢個跨境巴士過到嚟嘅。係啦，而家你可以睇到咧，佢仲亮點係咩咧？佢增加咗2個落車點嘅，你睇到嘛？係啊，增加我哋啱先講嘅善城醫院咯，就係我哋啱先講嘅界涌對面嗰個善城醫院。係。咁咧。就同埋嗰個我哋喺度啟動嘅時候，三武會員店嗰度都有點，都有點，但係咧班次係少嘅，我哋睇到班次係少嘅。你目前現在嗰一個都好多人喺度，都有人睇樓。其實好多大陸嘅人咧買呢度咧，佢係考慮嗰個即係價錢啊，價錢平咯，通勤平。係啊，咁樣咯。呢啲班次咧，你要睇。香港街坊多咗之後咧，入住率多咗之後咧，先會慢慢就會增加嘅。呢目前你要等咯。係即係依家都暫時有咯，因為一期收樓，我哋都係有車，即係方便過嚟咯。咁依家嘅商鋪暫時就冇乜，但係咧都開咗間美宜家俾你哋喺度先。得間美宜家頂住咯，而家呢間美宜家都係呢個8、9月份先開嘅，你睇好新淨。你目前嘅配套就係目前呢度就冇咩配套咯，咁可以睇到嘅咯。係。你冇咩配套咯，咁你配套就要依賴到你去到出到三武啊，出到珠海啊或者坦洲嘅黃雀啊，呢啲就比較核心啲嘅地方，你都要。冇就叫外賣㗎啦，如果冇出。係啊，我哋過到嚟幾多點啦？而家？依家12點就31分，就啱先咧，我哋就用12:31，我哋係12:02就出發嘅，出發嘅，咁大概都要你扣咗6分鐘，我哋喺度等整換設備嘅，都20零分鐘啊。係啦，20分鐘咁樣啦。可能我哋又揸到，因為我哋講解慢少少啊嘛，當20零分鐘。睇呢啲咧，佢設計係有設計嘅，你可以睇到，有設計到有鋪頭啊嗰啲嘢喺度咯，有商業。但係咧係現時嘅情況就係冇嘅，現時嘅情況啊。嗱呢度售樓部係啦，咁我哋依家就入去睇我哋2期，因為1期係2期喺我哋呢度，1期咧係賣晒噶啦。咁我哋就2期嗰度睇睇，係啦，2期就係我哋嘅一個售樓中心，我要停好車先，我哋一個。咁啊，前面嗰度停應該都可以。前面可以嘛？係啊，應該可以嘅，即係周。呢度就2期賣緊。呢度就係我哋賣緊嘅2期，嗰邊就係1期咯，我哋好清晰咁睇到咯。呢啲佢都係設計。你話規劃咧，佢每規劃得好好嘅，咁就係而家未做到咯，要等啦。我哋睇下佢周邊咧，你可以睇到嘅，而家可以隱約睇到佢都係民房啊，你知唔知啊？啲民房比較多，即係呢邊啊，啲民宅比較多啲，
OK，咁我哋落車啊。好。車上去睇下。我哋二期嘅樣板間啦。係。OK。一陣冇事嘅，我哋嗱呢度就二期嘅大門咯，小區入門咯。大門我哋都睇大門咯，大門係做得比較有氣勢嘅，其實。係啊，即係出面都睇到嗱，包括我哋車庫入口啦，咁呢度就都人車分流噶啦。而家啲小區都係。小區都係，你新嘅設計嘅小區嘅話，都係人車分流嘅比較多噶啦。嗱，我哋入嚟呢個係叫做大堂，咁未來咧就拍卡嘅。係啊，即係拍卡面容。係啦。係，到時呢度有我哋即係物業啊、保安都會喺呢一邊咯，咁拍卡。係啊，我哋就入去。睇下佢呢度嘅園林，我哋都睇到入去咧就有個園林啦，有個水池啊嗰啲啦。咁我哋園林咧，依家我哋呢邊啦，嗰邊冇咁。今日嘅陽光係比較好嘅，我哋都睇到我哋嘅流動已經起咗。係嗱，包括多人睇緊樓啊！我哋依家嗱一棟嘅二期一棟呢度咯。今日咪周日啊嘛，周日都有少少人睇樓，因為現時嘅樓市咧就唔同話往上嘅。有啲周六日嘅人山就會去到人山人海咁你可以睇到嘅。今日係周六係嘛？周日係我哋周日。呢度係小心少少，有啲施工嘅一啲材料都揼。唔係，佢都整到上面有啲嘅，我哋行翻上面呢啲得噶啦，係啦。有護欄嘅地方嗱，咁我哋就一棟。咁亦都賣二期啊，一棟都一樣有嘅啦。一棟咧就79平方，有2個樣板間。係啊，嗱。79平方入戶花園啊。入戶大堂咯。其實我哋呢度就入戶大堂咯，你所見到嘅咁都挑空嘅都好高下，係啊。包括我哋嗱，我哋依家搭 lift 上去，咁都整到好靚啦。其實大堂嚟講都唔錯嘅呢個。即係入係啦，都可以，佢整得可以。你畢竟銀碼擺住喺度，你周邊咧係確實，而家目前我哋可以啱先睇到。係真係冇咩，但係咧就要等咯，係啊，你揸嗰陣要等嘅，係冇錯。要等。電梯睇下用咩嘅電梯呢個？電梯就麻麻地嘅普通嘅係嘛？係就普通電梯咯，3樓，我哋就上去睇翻。係啦。3樓咯，係總共係32層。係。佢總層高度32。中規中矩，其實呢度選擇呢度嘅咧，佢只不過一個銀碼低。同埋咧，如果係當地人選擇呢度嘅咧，佢有車。係。佢而家佢主要咧，佢係租緊屋住嘅情況下咧，佢相當於我哋睇呢個先啦。我哋睇呢個。嗱，我哋係大裝修交樓嘅。我哋。係。咁包括我哋交付標準可以睇睇，即係天花啊、用嘅啲料啊、衛生間啊、呢啲牆面啊、外牆啊都睇晒嘅。就79平方呢一個。就3房2廳2衛咯，3房咯。係啊，嗱入嚟嗱呢度就整翻啲鞋櫃啊，咁包括我哋嘅門啊，都係嗰啲3合1嘅門鎖啊，咁樣整到俾到大家咯。面容、指紋、密碼係啦，都係有齊晒嘅。咁呢度我廳咯。呢個開間咧係2.9米，2.9米，朝南向嘅一個。比較開間嚟講都比較闊落咯，呢度擺電視機。可以睇下外面嘅一個實景嘅，你外面目前嚟講個實景係啦，周邊咧係民房比較多。咁我哋入嚟嘅時候咧係工業園比較，即係話。即係一路見來都係工業園。係啦。居多咯，包括我哋嘅自建房咁樣都見到啦。冇錯，冇錯。佢呢啲咁嘅戶型嘅話，佢屬於係我關先。呢度個戶型其實79平方做到3房2廳2衛，即係剛需嘅人群，係啦，緊湊人咯。即係打個比喻，現時我係喺大陸嗰度未有屋嘅情況下啦，咁你又租緊屋，你最少要2000啦，一家大細咁。係啊，要啊。你目前嚟講呢度嘅話，就叫做係攞幾萬蚊。咁咧我就交首期，我就頂租屋嘅。有層樓喺度啦。冇錯。睇下廚房，佢叫做細細地，有3房，咁你就叫做又啱用咁。我哋
睇睇廚房先，呢度係我哋嘅餐廳位，鏡頭係啦，呢度餐廳位啦，咁廚房位 L 型廚房其實都唔錯嘅，細細地啱用咯。係啊，就預留咗雪櫃，咁呢一邊就整埋啲櫃啊，呢啲都有埋晒俾到大家嘅。咁呢一邊咧就我哋做台啦，咁包括我哋抽油煙機啊，呢啲星盤咧都係有齊晒喺度嘅，同埋呢度有個廳。係啦，有個倉有個倉講錯咗，係啊，係啊，咁呢一邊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咁我哋就可以睇下鏡頭跟住去睇下，其實就係叫做洗手間咯，呢啲都整好晒，中規中矩。咁你俾日期嘅裝飾，我肯定係好噶啦。係啦，整靚咗好多嘅。因為你呢個係新嘅設計理念同埋各方面都係新嘅。咁咧你日期嘅咧就係10幾年前嘅產品就係咁啦。係啊，呢度整靚好多噶，咁呢個咧就仲有包括我哋整咗啲木嘅地板啦，係啊，房間嘅木地板唔錯。睇睇我哋主人房都係個套間嚟嘅，79方都係有個套間。係有套房咯，即係3房2衛都3房2衛喎，我本來以為1衛嘅啫。OK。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79平方3房2衛嘅一個戶型展示啦。咁有客戶都喺度睇緊，咁仲有一個大啲嘅。大啲嘅。係就2梯4火咯，呢邊2火。係啊，咁呢邊都2火咯，咁樣咯。我哋睇個大嘅。呢個係119嘅戶型，我哋都睇到119嘅戶型。都係交標咯。係啦。但係4個房。不過呢個就橫廳，個廳就好大。係啊。你一入門咧就有個書房啦，咁就中規中矩啦。而家新嘅設計都係咁噶啦。咁入門有個房間啦，工人房啊，或者話整一個客房都冇問題。整個廳嘅開間就非常之大。即係好闊落咯，就唔浪費有一個位置咯，即係橫廳嘅設計。呢一個設計其實我覺得就好唔錯嘅。我哋可以睇下佢廚房。其實廚房咧就 U 型廚房，其實佢廚房唔會太大。即係。佢又反而我覺得就比啱先嗰個大少少啫。其實你如果4間房呢個廚房，我就覺得細咗啲啦。一個人，因為你住咁多人啊嘛。但係你平時中意煮飯嘅就覺得唔中意煮飯，係啊。跟住我哋另外嗰個我哋個工嘅即係衞生間啦，咁佢做到乾濕分離啦。咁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客房。客房係啊，都可以跟我哋鏡頭睇睇。1200尺喎，飄窗就贈送咯，係啦，1200尺咯。1200尺，咁佢去到大概。飄窗就贈送咁樣整翻床書台啊。總價就爭啲，同嗰個七千幾一平方咯，係嘛？7千幾一平方，70萬之後就。呢個就第2間房咯。84萬，如果係首期嘅話就14萬15萬咯。係，即係首期嚟講就10幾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個100、2000尺嘅單位咯，所以可以睇睇我哋嘅佢呢度啊，佢呢度主要大陸嘅咧就係周邊啲廠上緊班租緊屋嘅，咁佢真係買得呢個數據又亦都係真嘅。係啊，因為呢個其實喺12/1嘅假期呢度，其實呢邊嘅成交量都唔錯咯，都係。即係喺現時嘅市場，佢攞到呢啲數據成交嘅話，就真係唔錯嘅。睇下。個黃雀咪睇到咯，啱先我哋講個黃雀中心，佢嘅園林啊各方面嘅咧住嘅舒適性咧都係冇問題嘅。就係如果對周邊嘅要求荒涼，要佢熱鬧啲嘅情況下咧，就唔合適。你要有配套㗎，要有剩嘅咧就唔係呢一個價錢。係啦，你暫時你即刻就要到呢啲咧，就係我哋一路一睇過嚟咧。你話嗰啲又講10分鐘就到3畝咧，又係誇張嘅，呢個係事實嚟㗎。係，即係因為我哋都試咗，就20分鐘咯，20分鐘仲唔係塞車嘅時候。係，都唔算塞車，我哋就等都唔係塞車嘅時候，只不過我哋揸慢少少，因為我哋講解咧就揸慢少。我哋個隔離嗰度嗰個咩啊？移動咯。移動嗰度。我哋如果你講真嘅，如果係6點嗰時塞車唔得㗎，塞車好誇張嘅。係啊，珠海塞車。你旺啊嘛，你冇計㗎，你嗰度都會塞㗎。一到塞車嗰個位置都會塞車㗎。我哋依家移動睇睇啲80幾方。係睇睇啲80幾平方嘅咯，我哋過去。我哋過去。先可以過去右邊嗰度，係啦。移動89 108。
有就係擺樣板間嘅。啱先我哋睇到嘅咧就係佢嘅一個交付標準，交樓標小心啲，係交樓標準。所睇到嘅就係到時收樓嘅樣子。係啊，嗰條道嗰度，因為佢跌石仔嗰度，睇唔睇到？行回少少，小心啲。注意安全，我哋拍攝都要注意。我哋嘅拍攝一定要注意安全，唔係啊！其實都可以睇到我哋一期上面係啦，都整緊嘅。係啊，聽到聲音，都有人住緊嘅，見到啊，住緊嘅，落晒衫啊，空調啊，係啦，呢啲就係一期嘅，咁一期嘅質量唔好啦，呢啲係人盡皆知㗎啦，咁亦都係政府咧有而家開發商都處理嘅，就係咁嘅，因為你之前接手過嚟嘅講控制唔到嘅。係啊，咁依家都整咯，係啊，唔怕，所以呢一期即係我而家二期買嘅。係只要一買就買二期咯。係啊，整望到啲質量，其實都小心啲，你冇行出嗰條道啊，攝影師，因為行出嗰條道佢冇擋住上邊擋住個石塊。係因為上面仲施緊工嘅。冇錯啦。係啊，都係做緊工嘅。一陣間鏡頭啪一聲就斷咗，係啦，到二棟嗰度啦。呢度就二棟咯。其實都同一棟環境係可以一棟嘅設計差唔多。係啊，你住宅個呢個舒適性佢係有嘅，只不過就係即係周圍咯。其實就主要都係外面。一個外係啦。我都唔怕，我哋可以等下。係啦，佢主要唔同嘅人唔同嘅需求。係。唔同嘅人，即係比如話你要高頻通勤嘅咧。唔使理佢周邊嘅配套咧，反正我都係要去。你周邊有便利店都好啦，有市場都好，我都係要中意去大型市場嘅。咁都可以，係啦，都係要揸車，就所以需求唔同。比如話有啲香港街坊買呢度咧，佢就中意佢靜靜地。咁我出外邊買嘢翻嚟，咁我呢程交通我係接受到嘅。係啊，都係10零20分鐘咁樣。所以就唔同。嗱，我哋依家就到咗二棟嘅3樓嘅示範單位。示範單位呢個係90方度啦，即係89平方嘅，都係3房2衛。咁同我哋啱先睇嘅有咩唔同咧？我哋而家落去睇睇。咁呢個咧就整咗有軟裝嘅。呢個係樣板間嚟嘅，即係話佢呢啲係唔係膠標？呢啲唔係膠標，佢真係好似話佢擺到傢俬喺度，俾你更有直觀感覺。係啊，同啱先嗱。啱先就79，依家就89。爭啲嘅。開間咧，呢個就3米2。3米2。啱先就2米9。2米9。係就廳就會闊落啲咯。爭一啲嘅舒適性啊，各方面就會爭一啲嘅咁嘅意思。同埋呢度咧就封咗個陽台，即係封埋個窗，封咗陽台。封咗陽台，但係正常嚟講呢度就有個推拉門出翻我哋嘅露台咁樣。係啦，佢唔係膠標嚟嘅，呢個大家唔好誤會啊。佢交俾你都係有線趟門㗎，係交俾你都係有趟門。就我哋上面睇79嗰啲就係啦，上面睇嗰個就係膠標嚟嘅，就係叫交樓標準。呢啲咧就經過開發商嘅幫佢化咗妝啦。啲台有幾細擺幾細係嘛？睇到啲廳咪大咯嚇。嗱，呢個我哋廚房位啦。嗱，灶台啦、抽油煙機啦，包括呢啲櫃啦，就佢整好啦。不過咧做到同啱先不過呢度咧啱先咧。就係一個只係一個窗，就冇露台，冇生活陽台。咁呢一個生活陽台，我哋呢邊習慣擺洗衣機落山咁樣嘅。係啦，嗰邊就唔會影響到景觀。咁你因為你嗰時嗰個啱先細嗰個戶型咧，你少咗呢個嘢嘅情況下咧，你只可以晾衫晾呢度啦，呢個陽台噶啦。係啦，我哋可以睇下先，我哋可以睇睇我哋嘅休息區位，即係3房2衛嘅休息區。一樣係2衛。咁呢度咧，佢就陳列咗個書房嘅形式喺度。其實咧，好多咧可以做兒童房啊，兒童房細路仔啊喺度學習啊都得。如果大人嘅話，你咪做茶室咯。咁係啊，即係麻雀房啊咁樣，個人中意咯呢啲。可以個人中意啊。呢個就我哋第2間房咯，就整咗個兒童房啦。呢度噶，我哋啱先見到有個飄窗啊嘛。係啦。咁依家咧就整咗都有飄窗嘅，只不過佢整咗好似啲榻榻米咁樣。即係飄窗一半當床咁樣咯，嗱可以好似咁樣即係壓住個飄窗位咯，咁你顯得你嗰個房大啲咯。係啦，即係整得個房大啲咯嘅，係啊。睇翻我哋主人房先。主人房咪當然都有套間嘅，都有套間咁。係啊，即係3面落床都整到好大。係可以做到3面落床，但係呢個床係略顯細咗少少嘅，因為開發商嘅策略啊嘛。你床有幾細擺幾細，你睇到咪零舍大咁嘅意思？係真係㗎，呢個床應該係唔啱，唔係真正標準嘅一個大床咯。
但係佢不過都真正都有可呢以咯，係啊，個即係呢個環境喺度。嚟講，其實都唔錯咯。講濕分嚟嘅洗手間。咁仲有個好似係咩戶型嘅？我睇下先。仲有個嘅，呢邊仲有一個，係啊108嘅。呢個就89嘅，我哋就參觀完啦。冇錯。咁呢一個其實戶型都係一樣嘅，就交標嘅，可以簡單攝影師簡單咁去睇下個廳啊，就 OK 噶啦。係啊，即係交俾你就係呢個款嘅。只不過隔離就擺咗家私，呢個就冇計家私，同埋嗰個倉。家私就顯得大啲啦，一樣嘅個設計。一樣嘅，係我哋都可以睇睇，即係呢個80中意89。有係啊，有個生活陽台，同埋各方面都大少少嘅朋友。同埋咧，如果真係話預算咧比較即係唔需要咁乜嘢嘅，因為如果係兩廚房位咯，可以睇睇。如果係兩公婆啊，我哋話兩夫婦住嘅話，細細地嘅就 OK 噶啦。你以後小朋友都鎖咗就唔過去睇啦。係啦。OK，我哋睇嗰個100幾嘅。呢啲都係送嘅，呢啲。有埋鞋櫃咯，到時。有幾多鞋都放得落啊！嗰啲嗱都係2梯4戶一樣嘅。住宅嘅舒適性嘅都係該有嘅，佢都有。我哋睇下呢度就108嘅，108嘅一個。就4房。都係橫廳咯呢個。都橫廳喎，仲整咗個開放式嘅廚房。整咗開放式嘅廚房嘅空間就會略顯得比較大少少。大好多。整個就大好多。開放式嘅廚房係好多人就唔係話十分中意。哇！嗰度做咩啊？呢度咧就係。窗爆咗嘛，咁佢唔俾我哋過到嗰邊去。係，不過可以睇睇，即係呢個。可以睇下。露台。呢個露台嘅。係。呢個露台位。呢個露台應該就比較長，8米到啦。係啦，即係。8米長啦。呢度封埋，即係大好多咯。呢度就我哋個露台，包括我哋嘅廳，整咗開放式嘅廚房，即係空間嚟講係好闊落嘅，108平方，即係1000尺咁樣啦。係佢，如果佢講事實嘅，如果。呢個就性價比就係高啲，108呢個都係4房，即係個人中意，我就中意對比啱先119，係119嗰個咧就覺得就多咗，雖然講多咗咁多方，但係差唔到幾多嘅。係都一樣嘅格局嘅，其實格局一樣嘅，咁書房啊，呢度門口入嚟，呢度有個係送㗎啦，嗰個咯，工人房啊咁樣啦，係啦。工人房、兒童房。係嘛，客房啊咁就自己中意啦。排版一樣嘅，係一樣嘅，係一個洗手間。第2間房啊，呢度佢就整咗開放式。正常嚟講，呢度係門口咁樣入一間房落去嘅。呢度有間房。呢度就第3間房啦，係第3間房同埋呢邊就第4間房啦，就夠大可以做衣帽間嗰啲咯。係啊，即係主人房。都。中規中矩咯，係啊。不過108方佢做到4房2廳2衛，都係大橫廳嘅設計。呢一個設計我覺得唔錯咯。佢未來呢啲戶型咧，佢其實都係主流咯，即係你需要去到承接啊，俾人哋。當然啦，嗰啲係未來嘅事，但你都要考慮佢咁啊。本來佢唔係而家產品，居住產品唔單屬係居住屬性㗎啦，其實佢一定要有流通嘅價值。係啦。唔係你好似話而家香洲，我哋啱先過嚟睇嗰啲舊樓咁，佢嘅流通性就會弱咯。咁你已經過咗時啊嘛，呢啲產品，所以你就要一定要考慮佢個未來嘅流通性，你選擇嘅戶型嘅先咩嘅。我哋一陣都個售樓部嗰度啊，我哋行出去睇下，個簡單都講下區位咯。係咯。相信最好多街坊知道定係我搞錯咗？係，我搞錯咗。即係同大家講緊我哋個區位。區位同埋佢嘅一個基本嘅規劃咯，其實大家都現時嘅狀態。咁你有個時間概念啊嘛，大佬。我買咗呢度，我哋等起碼5-6年啦，仲話見到有少少配套啊，你接唔接受到啊？就係咁。即係你覺得冇所謂嘅，我就係偶爾翻嚟，其實度假嗰啲，即係有個地方住，唔使下下去到住酒店咁樣咧。其實呢度唔錯嘅。係啦，兩類人，即係話比較合適嘅咩咧？即係你首先你係覺得佢即係交通直通車方便，咁你往返香港係個方便嘅，滿足到。咁你覺得你10零分鐘去到一個大型嘅商場嗰度去。享受住咁嘅配套，你係願意等嘅。就呢2種你係比較合適。第3種就係你周邊，我啱先講咗，
你現時係供緊租緊屋嘅，係啦，租緊屋嘅一白俾租金俾人哋嘅，嗯，咁呢兩類嘅咧就比較需係要。啦，俾幾萬蚊。呢度我租緊屋住嘅，我喺呢度嗯買，即係大單位，即係俾10零萬首期啫嘛，嗯10零萬首期我就供大概都係3000零蚊到啦。3000大單位係3000零蚊， 3000零蚊細單位係2000零蚊。係咁等於係公屋噶啦，但係咧係幫自己公屋咧，唔係交租俾房東咧，係啊，自己有層樓喺呢一邊咧。佢供下佢當儲錢咯，所以我哋都了解到啲街坊就係咁噶啦，因為佢大陸做嘢都好啦，佢通勤喺珠海嘅話，佢嗰時殺句一句嘅係好多人買唔起珠海樓嘅，係啊，現時咁嘅市場，咁咧佢會考慮翻供翻呢度，佢就整翻台車。係，因為大陸呢邊你其實講真啦，你係有車先方便嘅。係啦，仲有一個有港車北上嘅朋友，即係自己本來有車嘅咧，又呢度又啱嘅。係啊，因為呢啲配套，因為你都係即係揸車出入方便啊嘛。係啊，佢翻到嚟其實多數都出去出面消費㗎啦，食嘢啊、玩啊，其實你最多買菜翻嚟屋企煮飯，有啲人唔中意煮嘅，係咁嘅情況。不過我哋好多客戶都好少翻嚟自己煮，多數都係出去食啦，食翻我哋呢邊嘅地道嘢啊、農莊啊咁樣咯。我哋都係揸車過去咯，一陣又唔使行翻嚟呢邊咯。係啊，揸車去。其實呢度環境都唔錯嘅，風啊，其他啲嘢都環境可以，就係配套目前個接近大自然咯。我哋咁依家就揸車過去咯。揸車過去一陣就唔使揸翻嚟。我地下室都起好嘅。整緊咯，整緊係啊。塞得正，地下停車庫咯，都有喺度休息，小心啲，小心。我哋就揸車過去我哋售樓部嗰度，同大家講講我哋嘅區位啊、發展啊。好。咁咧，就同大家我哋睇咗我哋二期所賣嘅單位啊，包括我哋嘅交樓標準啊，都俾大家展示啦。同埋佢呢個項目嘅一個實際嘅一個測評咯，咁你現時一個真實嘅環境去呈現俾大家睇咯。我相信大家睇樓都冇睇得咁清楚嘅，因為你睇樓佢唔會咁去即係話同大家介紹得咁詳細嘛，所以好多嘢咧你哋係呈現唔到俾你哋。係啊，即係講幾分鐘到嘅達，但係我哋依家咧就同大家真係兜咗一圈啦，睇到我哋一個真實嘅情況。佢嘅優點缺點都呈現俾大家知道，咁就你哋會清晰好多咯，清晰好多，即係你呢啲嘢啱唔啱我咧？就係。係啦，即係俾自己心入面有個概念先咯，即係你覺得我樓下冇乜配套嘅情況下，我都接受到嘅，因為我都揸開車嘅嗰啲就冇所謂啦。呢邊近個車就冇咁曬嘅地方會好啲咯。前面咯，前面嗰度。係啦，我停前面嗰度。係，售樓部喺呢個位置啦。呢度定喺呢度？前面嗰度唔得。OK，就呢度停喺呢度先。OK，我哋落車。嗱，我哋就到翻1期嘅售樓部呢度啦。咁1期嘅住宅嚇，到翻周圍。係啊，我哋入翻售樓中心先。呢度啲設計咧，其實就係舒適嘅，比較舒適嘅。你而家後期咧，佢係呢幾個地塊咧，就係配套啦，就係我哋嘅配套。可以睇下嗰個航拍啊，中間嗰張啊，中間嗰張嗰個航拍佢個圖，我哋會更加清晰一啲咯。係啊，即係睇翻我哋航拍嗱，我哋項目咧嗱，朗詩新城就喺呢一個位置嘅嗱，咁就靠近珠海啦，咁包括個規劃嘅用地嘅都係有呢一邊有嗰個配套喺度嘅，咁就隔離一個河，對面就坦洲花。嗱，睇下嗰個一個圖航拍嗰個圖，咁我哋睇到咧，朗詩新城喺呢度，係朗詩嘅規劃地啦。而家目前又啱先講嘅圍住，我哋睇下嗰邊。即係圍住嗰啲就係我哋嘅規劃用地咯。規劃用地係呢個綠色啊，講
綠色嘅綠色呢兩邊綠色為主嘅都係我哋朗詩地產嗰度嘅一個規劃用地，規劃嘅用地都係後邊嘅3期4期啊。係啊，我哋入去睇下。依家咧就入售樓部睇睇我哋沙盤，睇下個沙盤。咁嗱。我哋而家入翻我哋售樓部啦，咁睇翻我哋呢個沙盤，咁我哋啱先咧就直接兜咗一圈，我哋即係嗰度寫住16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售樓部啦。咁就我都兜咗下一期嗰邊嘅，兜咗一期嗰邊，然後咧我哋啱先都睇咗2期呢一個位置。2期就係我哋入去睇夜晚間，就係而家呢個位置啦。第一棟係啦，一棟2棟我哋都去同大家睇咗噶啦。係啦。咁佢依家1、2棟咧就係年底收樓嘅，明年嘅年底收樓。明年年底啦，就帶埋裝修咯。咁呢個就係3、4期嘅呢個水晶嘅位置，就係3、4期嘅規劃用地。係就係我哋啱先講嘅嗰個綠色嘅嗰個位置啦，係位置嘅係啦，就係呢兩邊就係呢個位置。咁叫呢兩邊就係3期噶啦。咁未來我哋啱先咧，我哋唔係呢條路，係直入呢個就係坦洲快線啊嘛，坦洲快線。坦洲快線，你向珠海南平方向嘅，咁佢呢條路向珠海南平方向。咁唯一咧，你有車咧喺呢度咧就影真方便啦。咁你一出嚟呢度直接就到珠海嗰度，得20分鐘，應該20分鐘到吧？20分鐘咯，20分鐘到吧。咁呢邊咧就係3期4期嘅用地，嗰啲係未來噶啦。所以現時咧一樣，我哋就睇下呢個大個概況，照下就 OK 啦。咁我哋一陣咧就去計下而家目前嘅有咩特價單位。睇有啲我哋嘅觀眾朋友有咩需要了解嘅，我哋就即係我哋大嘅區位，其實嗰個交通咧同大家講，我哋呢一度咧其實行坦洲快線啊，直接上嗰個做背上高速翻港珠澳，其實都好近嘅。係你行坦洲快線係比較近，即係話我哋啱先話，如果你去到我哋三澳嘅一個生活配套圈嗰度咧，都係你就要20分鐘啦。咁嗰啲係揸車嘅，咁相當於咧你係打車啊嗰啲咯，即係打個滴滴啊嗰啲咯。咁我哋先我哋坐落嚟同大家講解下，依家我哋賣緊嘅有啲特價都同俾大家睇翻。而家最新嘅一個特價啦，冇錯。最新嘅特價，我哋要照下先得啦啊！你可以照下呢度先得噶啦。依家就7字頭啦，係啊，7字頭咁就。我哋可以睇到咧，就以呢個為例啦。咁你而家你特惠咧就89平方嗰個，89平方嗰個咧有個雙陽，有個生活陽台嗰個，有2個露台嘅。帶埋裝修，佢嘅總價咧原價75，咁而家係68萬個總價。68就有裝修。係裝修。係就可以賣到68萬，個首期係為個9萬蚊，係9萬蚊到。呢個首期9萬蚊，月供2000到。2000到，即係大概嗰個數，因為佢個有浮動嘅，我哋詳細可以話有興趣同我哋了解下，加我哋嘅 WhatsApp 啊嗰啲嘢了解下。呢個咧就係89嘅，呢個咧就相當於咧佢會高少少，高幾萬蚊，3萬蚊。點解同呢個差3萬蚊咧？佢係一個10樓，一個2樓嚟嘅。係啦，即係樓層唔同。即係樓層唔同，相差個價錢咧就樓層唔同，有相差嘅，但係咧就唔大咯。其實總3萬蚊咯，3萬蚊咯，即係2樓同埋10幾樓咁樣。如果你唔好話攤入去計啦，唔好話攤埋入去裏邊計，你唔攤埋入去裏邊計嘅話，你都係差3萬蚊總價嘅啫，係差3萬蚊總價嘅啫，所以係問題唔大嘅。嗱，跟住咧嗰個就講大單位啦，呢啲2樓嘅啦，呢啲2樓係67啊、68啊、10樓嗰啲咧。就71啊，爭成3萬蚊啊！咁你大家都有個明確嘅咩？如果中意大單位少少嘅咧，就係好似呢啲就係10樓嘅108平方嘅，就係我話如果係120都係4房嘅。4房咯，108同埋其實同120、119其實係一樣嘅價錢，即係戶型係一樣嘅，不過咧就大咗加大版咯。係啦，就我話性價比比較好少少嘅咧，就我個人覺得108係未來。承接嘅人咧就會比較適合少少。係啊，因為4房即係大家即係有小朋友啊、老人家一齊，即係一家人住嘅話咧係未來承接嘅人就會好啲。就唔錯咯，係啊。你反而128咧，我個人覺得咧就未來接得起嘅咧，因為你咁大嘅地方，接得起嘅人群會相對比108嘅少啦，係啊。同埋個人亦都覺得108咧住得比較舒適噶啦，係啦。咁而家目前最新嘅咁開發商係。叫做咩咧？即係新鮮滾熱辣出嚟嘅特價表。特價表係啊。咁 Yoyo，大家今日我哋都同大家去測評咗整個一個生活配套啦，朗詩嘅好中肯嘅優點同埋缺點啦。
即係適合啲咩人群，我哋都分析過，係啦。如果有咩唔夠詳盡嘅咧，咁就可以加下我哋嘅 WhatsApp， 係啦，或者喺評論區嗰度問我哋都冇問題。我哋會發到更加多嘅詳細資料啊，包括我哋呢個樓盤嘅測評啊，再整理一份資料會發到俾大家嘅。冇錯。咁包括咧想上嚟實地睇都冇問題，係啊，我哋有車，呢啲冇問題嘅，可以接送嘅，係啦。我哋下期咧亦都會睇埋坦洲嘅測評，坦洲嘅嘉景康城嘅實質嘅配套，因為嘉景康城係比較坦洲嘅最高嘅啊嘛，同埋中澳親城啊，我哋都會實測下呢兩個樓盤。咁歡迎大家咧持續關注，我哋帶大家去係啦，帶大家去了解更多樓盤嘅實測、測評、優點同埋缺點。咁時間差唔多咯喎。咁我哋就大家下期見咯。下期見，下期見，拜拜。